歡迎收聽《風雷玄幻恐怖系列之上破乾坤》，記得幫手點翻個訂閱、轉發分享，多謝晒啦！第366章，喺後方，武乾坤就被逼同方浩就連掟咗幾張靈符，已經係連連後褪，口角滲血。嗱，佢靠咗一嚿岩石上邊啊，有啲啊企唔穩啊。方浩見到咁，佢就陰陰嘴咁啊，一步一步咁行過去啦。武乾坤，人稱太極胡狼，作為一名散修，你可以達到咁嘅程度，老實講啊，我仲真係好佩服你啊！武乾坤啊，揞住個心口，可惜佢依家一啖氣都提唔上嚟喎。你嘅靈相係氣類靈相，而且仲係好罕見嘅法寶氣類，我真係好好奇啦，點解你要選擇散修呢條路啊？老子嘅事唔使你理啊！睇嚟你都好唔中意我咁噃，不過冇所謂啦，畢竟你都就快死啦。啊，係啦，你放心啊，你死咗變成靈煞之後，我都唔會咁快解決你嘅，因為你變成靈煞之後對我哋有用啊！武乾坤就微微眯住對眼，果然你哋引殺入師，你哋嘅目的冇咁簡單啊！武乾坤啊，武乾坤，你都一把年紀啦，做咩仲咁天真啊？人心難測，你睇下你哋啊，而家咪叛變咗咯，只不過人會叛變，靈煞就唔會噶嘛。既然好快你都會為我所用，咁我就發下慈悲，等你死得個明白。你有冇諗過，靈相師嘅境界上限係一星靈王，咁對應等級嘅靈煞，佢哋嘅戰力則係遠超我哋人類。以前嘅世界，靈相師同埋人類都有住相同嘅境界上限，而靈相師係不足以對抗更強嘅強者，但係靈煞卻係有希望嘛，係可以嘅。武乾坤啊，打個突兀。嗱，眾所周知，靈煞嘅等級雖然同靈相師係一一對應啊，但係同級之下，人類絕對就唔係靈煞嘅對手，而且隨住等級嘅唔停咁樣提升，呢個差距仲會越拉越大。嗱，普通嘅靈煞呢，就係靈王、靈主、魔靈、魔煞、魔王啊，咁對應嘅就係靈徒、靈使、靈武、靈威啊、靈聖同埋靈王。咁前期嘅差距就唔會好大嘅啫，但係越到後尾啊，靈相師就越來越乏力，到咗靈王境啊，如果單打獨鬥嘅話，根本就唔係魔王嘅對手。從呢個角度嚟講呢，方浩嘅推論就並非無稽之談。方浩就揈咗一個劍花，已經係行到咗武乾坤嘅前邊啦。你又好，丁曉又好，魏無忌都好，以前嘅鎮靈師師部都好，你哋望落就好似悲天憫人咁嘅死樣，但係實際上卻係啱啱相反啊！你哋只不過係井底之蛙啫。你哋唔會理解呢項偉大事業嘅意義嘅，你哋亦都唔會理解極無帝嘅野心同埋宏志。你哋淨係識得用對眼嚟睇眼前嘅一切，固步自封，仲以為自己心懷蒼生，簡直係個笑話。嘿，呢一刻，武乾坤嘅所有疑問突然間就豁然開朗啦。鎮靈師當初打壓師部，並唔係僅僅係為咗所謂嘅資源啊，只不過係掩人耳目嘅啫。嗱，方浩所講嘅，或者先至係真正嘅實情。師部嘅存在，啱啱好就阻礙咗方浩口中所講嘅偉大嘅事業。所以你哋令啲百姓變成靈煞，就係為咗滋養嗰啲強大嘅靈煞？呢啲
係佢哋存在嘅意義噃。武乾坤聽到佢突然間就笑咗起身啦。呢啲就係你哋口中所講嘅拯救蒼生嘅辦法，真係笑話！笑話！你哋拯救嘅只係一小部分人咋，而卻係要大部分嘅人付出代價。到咗呢陣啊，你仲咁大人大義？喺即將到嚟嘅新世界，肯定只有小部分嘅人先至有資格生存落去啊！時代喺度變革，適者生存，呢個係邊個都冇辦法改變嘅。你就同我死啦，武乾坤！武乾坤見到個方浩啊咁猙獰個樣，佢就不由得個冷笑咗起身啦。嗱，佢擰轉頭望住縮埋喺角落頭嘅嗰紮老百姓，佢深吸咗一啖氣。好彩，好彩，我喺有生之年仲可以遇到丁曉條友仔。天劫係恐怖，但係你哋更加抵死啊！我知道你唔會認同我嘅觀點噶，我只不過唔緊要喎。你都改變唔到噶啦，呢啲啊就係你哋呢啲弱者嘅悲哀啊！反正變成靈煞之後，你對我哋嚟講只不過係一個殺戮嘅機器啫。放心啦，我會俾你吔好多靈煞嘅。你睇下嗰啲螻蟻啊，我可以保證，當我將佢哋送到你面前嗰陣，你武乾坤條靈煞絕對唔會拒絕。你死啦！講完，方浩一劍就刺向咗武乾坤嘅心臟啦。嗱，不得不講，呢一刻武乾坤仲真係感覺到一絲嘅絕望啊！佢居然怕死，嗱，佢就驚自己變成靈煞之後吞噬嗰啲生前佢仲保護嘅人。點知就喺呢陣，一道黑色嘅相力從遠處就擊射咗過嚟，方浩亦都有察覺啦，馬上一轉身擋開咗呢次嘅攻擊。與此同時，佢亦都見到邊個對佢發起進攻啦。咩話？丁玲？方浩有啲人唔敢相信自己對眼。嗱，呢個女人啱先咪俾人帶走咗嘅喂，做咩家陣自己一個人翻咗嚟啊？只不過呢陣嘅丁玲有啲古怪噃，佢就耷住個頭咁，個樣就俾啲頭髮遮住晒噶啦，睇唔清佢個表情。一股陰森詭異嘅聲從佢啲亂髮之中就傳咗出嚟。唔好誤會啊！我冇打算救嗰個人嘅，只不過咁啱聽到你話要利用靈煞，咁我就忍唔住想殺咗你啫嘛。方浩個樣就好凝重，嗱，佢呢覺得呢個丁玲啊同以前啊有好大嘅唔同，只不過唔理丁玲家陣變成咩樣都好，方浩啊好肯定啊，以丁玲嘅實力，其實絕對就唔係自己嘅對手嘅。佢揈咗一個頭，醒咗個神之後就講：我仲以為係邊個添，原來係你啊！啱啦，原本我仲諗住搞掂呢度啲人，再去追你哋，驚你哋走得好遠添。依家好啦，你自己送上門啊嘛！你同你阿哥係今次圍剿大方城嘅首要目標，今次我仲唔攞頭功啊！點知個方浩啱啱講完，武乾坤就拍出咗一道靈符啦，跟住佢一閃身，閃到咗丁玲嘅身側。嗱，借住丁玲吸引方浩注意力嘅呢個空檔啊，佢已經係調好氣息噶啦。武乾坤望咗一眼丁玲，丁玲，你係嗰隻嘢？嗱，作為大方城嘅核心成員，佢梗係知道丁玲嘅情況啦。而丁玲並冇答佢噃，相當於就默認啦。
武乾坤就深吸咗一啖氣。嗱，依家已經唔係糾結丁玲凌相嘅時候啦。佢就講：我唔理你係邊個，我哋一定要聯手啊，咁先至可以擊敗方浩。丁玲亦都冇否認，亦都掹出咗長劍啦。嗱，方浩嘅實力嘅太強啦，其實佢一個人呢應該就贏唔到啊。點知就喺丁玲啱啱掹出把劍嗰陣，佢就突然間出聲啦，講嘅嘢啊，令到方紅同埋武乾坤啊根本就唔知佢講乜。丁玲，你同我計清楚啊！殺咗呢個人，就即係等於我救咗呢度嘅所有人啊！吓，你同我計好條數啊！武乾坤聽到啊，一股寒意啊飆上頭殼頂啦。而呢陣苗尋佢哋亦都追咗過嚟噃，見到丁玲啊對上咗凌部嘅第一強者方浩，個個都不由得緊張咗起身啊！嗱，佢哋幾個都知道，依家企喺嗰度嘅就唔係丁玲啊，而係丁玲嘅凌相。然而今次啊，佢哋居然希望丁玲嘅凌相可以同武乾坤啊聯手打贏呢個方浩啊！雷伯就講：丁玲嘅境界相差太遠啦，武乾坤嘅上力消耗亦都好大，依家就只能夠睇佢哋兩個可唔可以創造奇蹟啦。苗尋就一咬牙對住啲拍檔就問：你哋仲打唔打得啊？孫玉楚則係冷哼咗一聲啦，瞧，依家唔打都要打噶啦。而柳飛煙亦都係深吸咗一啖氣，只希望靈兒仲記得我哋係點樣配合噶啦。唔理啦，一齊上啦！馬騮仔呢，卻係帶頭第一個衝到咗丁玲嘅身邊。嗱，雷伯亦都係趕過嚟啦。佢依家有啲都唔知道用咩口氣嚟同呢個丁玲講嘢啊！嗱，丁玲啊，我唔理你係咩啊，反正我哋一齊上啦。第367章，方浩一個人面對丁玲、武乾坤佢哋幾個，嗱，佢一啲都唔驚嘛，雙眼啊全部都係嗰啲輕蔑嘅眼神。一班烏合之眾想圍毆我四獸之主，使乜驚啊？嚟就係啦！講完，方浩嘅身後啊，一隻火獸嘅虛影啊，一閃而過，迅速就融入咗佢嘅體內。武乾坤即刻就提醒大家啦：呢條友佢嘅主靈相係窮奇，又有蛇交斜魚同埋滅亡雀三隻異獸嘅輔助靈相，好難搞噶，大家小心啲啊！丁玲則係冷哼咗一聲啦。我都係要會會佢呢隻乜四獸之主。講完，丁玲就突然間從佢嘅身邊就行鬼都出嚟啦。行出咗一隻靈相嘛。呢隻靈相同丁玲嘅身體一模一樣啊，無論身高、樣貌定嘅身材，一啲都唔差。唯一嘅區別就係膚色同埋髮色嘅啫。嗱，丁玲佢本身呢皮膚幾白淨啊，一頭嘅黑髮跟住呢隻咁嘅丁玲嘅靈相呢，則係啲皮膚黑掹掹噶噃，但卻係生住一頭嘅白髮。在場啲人睇到眼突突，佢哋從來都未見過啲咁嘅靈相啊！丁玲嘅靈相就係另外一個自己。然而丁玲都仲未等其他人反應過嚟，已經殺向咗方浩啦。話只見兩個丁玲啊，佢哋行動同步，大家都係右手揸劍啊，左手運符，而唯一唔同嘅就係兩個人手中嘅嗰道靈符啲光呢，就係一黑一白。第二雙技陰陽兩極，話丁玲嗰兩個形態突然間就變得模糊咗起身啦，又好似係兩個人，但又好似係同一個人啊！方浩個樣亦都有啲嘅凝重啊！丁玲嘅速度絕對就唔係一個啱啱進入靈武境嘅靈相師可以用得出噶。丁玲嘅靈相有啲邪噃，方浩亦都唔敢大意啊！佢馬上就格擋，點知當佢哋啲兵器一碰撞嘅一瞬間，方浩淨係覺得自己啲相力好似俾兩股力量扭曲咗，一度失去咗控制。不過呢個方浩反應亦都好快啊，馬上就放棄咗武技格擋，佢就用護甲靈符嚟抵擋啦。
護身符。喂，可惜呢度護身符啊，喺兩個丁零嘅嗰啲詭異嘅上力嘅運轉之下，好快就頂唔順啊，被擊潰咗啦。方浩個腦嗡一聲，一隻靈武警可以破我嘅護身符？嗱，丁零嗰啲攻擊啊，真係好奇怪噶喎，一上嚟就獲得咗奇效啦。武乾坤啊，自然唔會放過呢個千載難逢嘅機會，一劍就懟咗過去。而雷伯亦都係馬上用咗雷系嘅咒符啊。柳飛煙唔使講嘢，精神干擾，嗱，一時之間，方浩就腹背受敵。靈相護體，領貨千里奪雲。嗰隻方浩都唔簡單啊！見到咁到勢啊，佢就不愧係靈部嘅最強弟子啊！俾圍攻嗰陣，佢個頭腦都仲係好清晰噶噃。佢第一時間就發動咗靈相護體噶啦，反手仲打出咗一道靈符，直射柳飛煙啊！嗱，喺咁嘅情況之下呢，方浩攻擊嘅第一目標唔係雷伯啊，竟然係柳飛煙啊！苗尋就大喝一聲啦：保護阿姨啊！但佢自己嘅身受重傷，唯有將希望就寄託喺孫玉楚身上啦。佢係對住孫玉楚嗌嘅，孫玉楚梗係醒水啦。幾個人配合咗咁多年啦，豈有此理！唔好傷我二姐啊！第二雙技嗜血防禦。孫玉楚呢招第二雙技啊，係有住嗜血攻擊同埋防禦兩種效果噶。咁嗜血防禦呢，效果就係自己嘅肉身啊，受到嘅傷害越大，佢嘅靈相護體嘅防禦能力就越強啊。然而方浩嘅實力嘅認真變態啊，孫玉楚雖然勉強咁擋住咗呢一擊啊，但係佢成件啊刀飛咗出去，口噴鮮血，直頭就暈鬼埋。阿三苗尋啊急啦！佢係咁嗌住已經暈咗過去嘅孫玉楚，但係孫玉楚啊一啲反應都冇。馬騮仔見到個三哥啊受重傷啊，佢亦都嬲啦，一轉手射出咗漫天嘅暗器，同我死啦！天星落子。嗱，與此同時，丁零同埋武乾坤啊，亦都加強咗攻勢，冇必要阻止方浩啊繼續對柳飛煙同埋雷伯出手。方浩就大笑啦。好慢啊！你哋好慢啊！嗱，一開始佢就俾丁零嘅靈相嘅先發制人，而且嗰陣佢都仲未好了解丁零嘅靈相啊，所以一時三刻佢就蝕咗個底嘅啫。但係家陣佢已經見過丁零嘅實力啦，方浩變得嘅反而更加鬆容啊。然而丁零一下子就衝到咗方浩嘅前邊啦，跟住好陰冷咁講：你想早啲死咋係嘛？咁仲唔容易啊！戰爭專注，丁零即刻就進入咗一種好奇特嘅狀態吧。佢嗰啲攻擊開始變得嘅越來越犀利，速度亦都係越來越快。佢手上邊嗰把長劍啊，成條毒蛇咁啊，越戰越勇。嗱，佢嘅呢個戰爭專注嘅效果呢，就話喺一定嘅時間之內專注於戰鬥嘅本身啊。隨住時間嘅推移，佢啲攻擊就會越來越致命噶噃。呢一點同孫玉楚嘅嗜血攻擊或者嗜血防禦有住異曲同工之妙。只不過戰爭專注更強嘅地方係在於，佢唔需要以受傷嘅為代價。當戰爭專注累積到一定嘅程度之後，突然間丁零就一劍劃傷咗個方浩條手臂。而一旦被丁零傷咗啦，方浩手臂啊，馬上就血肉模糊，根本就好難愈合。一個靈武警嘅靈相師啊，竟然將方浩就打得咁狼狽，大家已經俾丁零嗰啲恐怖嘅實力嘅震驚住啦。雷伯就不由得諗起丁零嗰隻靈相講話，如果唔係佢被封印住啊，丁零嘅實力比丁曉啊仲強。嗱，佢哋封印咗丁零嘅靈相啊，其實反而係限制咗丁零嘅成長。只見方浩條左臂啊受咗傷嘛，眼見住個武乾坤同埋雷雨婷又試啊再度出手啦，方浩就怒喝一聲啊，全部同我躝開啊！一隻好似猛虎咁嘅金色巨手對住丁零雷伯佢哋就咆哮咗一聲啊！馬上丁零武乾坤佢哋覺得自己嘅耳膜好似穿咗咁滯，
嗰啲恐怖嘅音浪啊，直接將丁玲嘅本體同埋靈相嘅震飛啊，同時亦都瓦解咗其他人嘅攻擊。你哋真係以為我驚咗你哋啊？我堂堂獵靈大天上，仲驚你一隻靈相？就算你隻靈相咁罕見啊，我今日都要將你震殺噶啦！第四雙技神血沸騰，只見方浩嘅身迅速嘅膨脹，成個人啊直接啊脹大咗成2圈都有，嗰對眼已經係變成琥珀色噶啦。武乾坤啊即刻提搶，小心啊！佢嘅肉身強度同埋傷力強度都猛增咗幾倍噶啦。方浩就講：嚟唔切啦，老子我唔想同你哋再玩啊！試下我哋靈部嘅最強劍法啦，靈級劍法九獸鬼魄。就喺方浩出劍嗰一瞬間，狂風大作，劍氣縱橫啊，好似千軍萬馬、百萬嘅獸軍啊，直撲佢哋幾個。嗱，武乾坤呢，啱啱啊想用第四雙技提翻啖氣上嚟啦，只不過佢即刻又試啊噴咗一啖血，死啦！一時啊谷唔起身嘛。柳飛煙就講：前輩啊，你嘅雙力已經唔足以發動第四雙技噶啦，唔好夾硬嚟啊！而面對方浩絕對實力嘅壓制，就算係丁玲嗰隻詭異嘅靈相，亦都冇辦法抵擋。雷伯一嘢就閃到咗大家嘅身前。你哋救人，快啲走！救得幾多得幾多，快啲啊！天雷咒，雷劫驅滅。雷伯即刻就使出咗一道靈符啦，正準備注入上力嗰陣，突然間一聲脆響就傳咗出嚟，咔嚓一聲，跟住一條好細嘅髮絲啊，直接將雷伯手上邊嗰道靈符就捲走咗。說時遲啊，那時快，方浩嘅九獸鬼魄已經係殺到啦，大家只覺得個眼前一花，隨後佢哋就發現佢哋嘅身前好似係多咗個人咁嘅。嗱，雖然呢個人出現得個太過突然啦，大家都睇唔清佢個樣啊。只不過當佢哋見到嗰條老鏈咁粗嘅黑色巨臂，以及佢揸住嘅嗰把巨大嘅黑紅色戰斧嗰陣，已經都唔使再解釋啦。嗰條手臂嗰把巨斧，淨係得一個人有嘅啫。武乾坤就嗌：佢突破咗封印啊！第368章，武乾坤佢哋前邊嘅呢個人，只見佢就無奈咁擰咗一個頭就講：唉，20億靈塵就咁就冇咗啦。武前輩，呢條數啊，老老實實我要計喺你嘅身上噶吓。武乾坤一時之間就無言以對。喂，家陣咩時候啊？仲講啲咩20億靈塵？命仔都就快保唔住啦！喂，嗱，就喺呢陣，丁曉就揈起咗手上嘅巨斧，佢嗰條右臂啊迅速膨脹啊，兼且條手臂仲俾啲火焰啊包到冚，嘭嘭聲咁啊燒咗起身啦。佢嗰對眼啊，亦都係發住紅光啊。跟住丁曉就怒喝一聲：犯我大方城者，斬！天雨破曉，浮屠戰斧打橫一斬，跟住一團火焰就呼嘯而出啦嘛！一招天雨破曉，成個大方城都俾一片火光啊籠罩住，溫度啊驟升啊，烈焰滔天。嗱，大方呢陣嘅冬季呢，好鬼凍噶嘛。然而呢一道成百幾米嘅火環掃出咗之後，哇！喺1里嘅範圍之內，所有嘅冰雪都融化晒，連笪地都窿埋。哇！一聲巨響，丁曉就上力外放，直接就撞咗喺方浩嘅九獸鬼魄劍之上啦。兩大強招相撞啊，馬上一股黑霧同埋丁曉嘅烈焰呢，一齊就爆咗上天啊嘛！一股就紅色嘅，一股黑色，兩股力量都各佔咗半邊天，好似火山爆發咁。武乾坤啊睇到眼突突，佢啊震驚到都擘大個口都得個窿噶啦！有咩可能？丁曉嘅實力有乜可能咁誇張啊？嗱，
當初魏無忌之所以選擇封印丁曉啊，就係因為佢哋都確定丁曉依家嘅實力絕對就不足以同凌暴嘅10大天相抗衡啊。然而先至過咗幾個月啫，丁曉嘅境界就喐都冇喐，但係佢居然可以一招同凌暴嘅第一弟子打得個平手，邊個都諗唔到啦。雷伯都好茫然啊，冇諗到今日一戰就係施暴同埋凌暴最強大天相嘅一戰啊！嗱，凌暴同埋施暴啊，積怨已深噶啦，雙方根本係水火不容。但係家陣兩部最強嘅弟子終於就正面交鋒啦噃，而呢兩個人一交手啊，全場啲人啊睇到係眼突突，因為佢哋兩個啲動靜啊實在太大啦，以至於正面戰場嗰邊嘅好多人都注意到呢邊嘅戰況。焚月呢陣一劍啊，急入咗魏無忌隻大髀，令到佢暫時就冇辦法逃脫。跟住佢都望咗過嚟啦嘛，佢眉頭緊皺啊，嗰團黑色嘅濃煙呢，應該就係方浩嗰啲上力特徵所致噶啦。但係嗰團烈焰，武乾坤嘅靈相特徵絕對唔係火屬性噶，係邊個攔住咗紅兒啊？嗱，個焚月亦都係一頭霧水喎。就算係丁曉真係出咗嚟啊，佢以前最多都只係用火上靈珠嚟增強佢啲火焰屬性嘅啫，絕對冇可能係引得起咁強烈嘅火焰噶。更何況雙方仲要係勢均力敵咁嘅樣嘛。魏無忌則係強忍住劍傷啊，佢亦都係睇到係一頭霧水，佢都唔明白，除咗武乾坤同埋方鴻之外，到底又有邊個有咁嘅實力喺後方啊爆發出咁恐怖嘅戰鬥呢？下一刻，丁曉同埋方鴻同時俾巨大嘅反震力嘅一齊震飛咗出去啦。兩個人一左一右，同時啊撞入咗兩側嘅岩石峭壁之中。只不過一眨眼啫，兩條友啊又是從坍塌嘅岩石之中啊擊射而出，向住對方就猛攻咗過去啦噃。方鴻就嬲啦，丁曉，你一隻區區嘅靈威境，竟然可以接得低我嘅九獸鬼魄，你一定要死！聽講你係凌暴嘅最強啊，今日我就睇下你哋凌暴到底比我哋施暴強咗喺邊啊！兩條友都係扯行晒火噶啦，邊個都撳唔住啊！只見嗰個方鴻啊身法迅捷，每次腳尖掂地都可以啊彈出去10幾20米啊，直頭好似係一道跳動嘅白影，淨係留低咗一道道模糊嘅殘影啫。而丁曉則係一手拖住把巨大嘅浮屠戰斧，戰斧同個地面就係咁摩擦，哇！嗰啲火花就係咁啊爆出嚟啦，向住個方鴻亦都係急奔咗過去。而兩個人啱啱一照面啫，丁曉又係一斧就劈咗過去吧。嗱，以丁曉嘅力量，再加埋重新升級過嘅浮屠戰斧嘅重量啊，呢一斧本來就好恐怖噶嘛。但係嗰隻方鴻居然係憑借住佢手上邊嘅嗰把3尺長劍，夾硬就擋咗落嚟吧。唔單止仲要擋住咗啊，佢手腕一加力，仲要反壓咗過去，順勢一劍就削咗過去，直刺丁曉嘅眉心啦。丁曉，你仲差好遠啊，係咩？嗱，丁曉毫不示弱，佢就即刻發動咗3重進階同埋靈相護體，仲有40道金剛伏魔咒，一齊就轟向咗個方鴻啦。方鴻就心諗，你又係重施故技，區區嘅3階靈符，你連我嘅肉身都破唔到啦。嗱，呢啲一早就喺方鴻嘅腦海之中啊計劃好噶啦。嗱，如果丁曉都仲係用天宇破曉，或者自己都仲有啲忌憚啊。但係佢家陣選擇嘅40張3階靈符噃，自己一個4星靈性境啊，有咩好驚啊？相反，佢自己呢一擊絕對就可以先手啊擊敗丁曉啊，順便斬殺咗佢添啊！而自己只係受少少皮外傷啫，一個傷係一個死，呢個交換絕對係做得過啦。只不過丁曉會唔會咁傻呢？所以方鴻估死呢個丁曉啊，絕對就係虛張聲勢。嗰啲金剛伏魔咒，自己肯定係頂得順啊！話知佢啦，反而係要全力刺穿佢嘅防禦。於是方鴻根本都唔再嘥力喺防禦之上啊，全力一擊，妙蠶就急啦！
弊啦！阿四俾方紅睇穿咗啊！嗱，凌威景同凌勝景打，如果一招換一招嘅情況之下，凌威景係輸緊噶噃。然而大家都諗唔到，方紅呢一劍啊，直接就吉咗喺摩臂嘅凌相之上，而丁曉嘅金剛伏魔咒亦都無情咁啊轟晒落佢嘅身上。丁曉就選擇咗換招噃，但係方紅明顯亦都係低估咗三階金剛伏魔咒嘅威力啦。呢啲咁嘅伏魔咒啊，其實相當於係四階靈符嘅威力，仲要係40度吧？喂，40度四階嘅靈符啊，正常嘅四星靈聖境啊，亦都唔敢硬接噶嘛。咁好明顯，方紅喺呢一通狂轟濫炸之中，佢亦都唔好得去邊。只不過丁曉嘅第一靈相嗰條魔臂啊，果然俾方紅啊一劍洞穿啦。嗱，就當所有人都認為丁曉今次啊必死無疑啦，喺丁曉嘅身側突然間就浮現出咗一把巨大戰斧嘅虛影，一嘢將丁曉啊包到冚。點知接落嚟，方紅嘅劍勢啊一啲都冇減，巨斧靈相繼續被破啊！而接落嚟就輪到情人師啊組織防禦咯噃。嗱，情人師嘅防禦能力就毋庸置疑噶。但係方紅嘅九獸鬼魄攻擊啊，可謂就又快又準。而情人師呢，目前係靈相護體嘅狀態，自然亦都係以虛像嘅形態存在啦。方紅嘅嗰道劍勢啊，繼續就懟穿埋情人師嘅靈相護體。弊到咗第4度啦，丁曉都仲有嘅，咪就係嗰隻神明靈相咯。只見神明靈相形成咗第4度嘅夕陽真火。殊不知方紅啊真係不愧為靈部嘅第一高手啦！神明嘅靈相護體繼續被破，苗尋好虛弱嘅，但係佢都係大嗌：死啦！阿四，你擋唔住嘅，快啲走啦！嗱，4隻靈相都用晒啦噃，始終都擋唔住方紅嘅攻擊。武乾坤亦都係嗌啦：丁曉，快啲走啊！然而正喺激戰之中嘅丁曉，佢就怒喝一聲啦：我身為大方城嘅一員，我有乜理由一個人走？與此同時，一重進階無盡戰意麒麟靈珠開山斷流斧，丁曉就繼續喺度抵抗。而隔籬嘅丁玲呢，佢就未俾眯住對眼噃。嗱，如果呢個方紅啊真係俾丁曉殺咗嘅話，喂，咁呢啲人豈不是未唔計落自己條數嗰度，未唔算係佢救嘅？咁啊有啲蝕底吧？呢個係佢同丁玲之間嘅契約嚟噶嘛？於是乎，兩個丁玲啊，馬上係又是衝向咗方紅啦。但係依家嘅丁玲攻擊之上係或者仲有啲不足啊，但係佢嗰啲上力充沛到不得了，兼且佢啲招式啊非常詭異，實在令到個方紅啊有啲疲於應付啦。咁一下子，兩兄妹就夾手夾腳嘅聯手對付方紅啦噃。丁曉一路打，一路就好無奈咁望咗下身邊自己嘅呢兩個妹。嗱，佢一眼就認得出邊個係真正嘅丁玲啊！但係真正嘅丁玲卻係同佢一啲交流都冇，反而係另一個啊，則係同佢講嘢啦。丁曉，我哋又見面啦噃。丁曉就好無奈，嗱，佢就真係諗唔到之前好唔容易去除咗丁玲嘅靈相嘅魔性啊，但係嗰隻嘢啊唔單止重新出現，反而仲同佢阿妹之間嘅關係變得嘅越來越密。可惜依家就唔係傾偈嘅時候啫。丁曉就冷喝一聲啦，仲咁多廢話，方紅嘅上力跟唔上噶啦，殺咗佢先講。嗱，丁曉直頭好似係一隻猛獸，瘋狂咁啊又急攻咗過去啦。而佢呢陣嘅狀態呢，其實就唔係一種固定嘅狀態啊，而係3種進階嘅形態之間就係咁互相切換。嗱，開啟咗第1重進階嗰陣，丁曉嘅肉身攻擊簡直就話防不勝防啊！魔臂束手火焰變化莫測。到咗2重進階嗰陣，傷力嘅強度啊，則係猛增啊！喺切換到第3重進階嗰陣啦，其實已經係足以抵抗方紅嘅普通劍招。咁講起身亦都幾諷刺噶噃。之前方紅可以擊敗武乾坤啊，咪就係倚住呢個武乾坤上力嘅消耗過度。家陣丁曉同佢呢啱啱就調轉嚟啦，佢就變咗之前嘅武乾坤啊。再加上啱先佢同丁曉啊又對撞咗一招九獸鬼魄，
咁方雄依家嘅情況呢，同之前武乾坤就一樣啦，體力上力都跟唔上啦。而偏偏丁曉把浮屠戰斧啊咁鬼重，每次接佢嗰一斧啊，消耗嘅體力都會好多啊。而且仲有啊丁玲嗰啲咁嘅攻擊嘅變化莫測，自己嗰啲已經接近底有嘅上力，啱啱啊提起身啫，只要一掂到丁玲，嗰啲上力馬上就會出現渙散嘅情況。呢兩兄妹聯手啊，真係恐鬼怖嘅啫。一個就負責主攻，一個就令到自己啲招式同埋靈符啊威力銳減，簡直係天衣無縫。夾硬將佢呢一個靈性境嘅強者一啲優勢都發揮唔出嚟。激戰咗一陣，方雄嘅體力仲真係啊頂唔順啦。武乾坤就大嗌提搶：丁曉、靈兒，揸緊時間，快啲解決咗佢，佢啲上力已經乾塘啦！丁曉即刻拉開咗身位，佢對住個方雄就冷笑啦：方雄，我贈你一句，呢一句我10幾年前已經對你哋靈部啲人講過，今日我再贈多你一次，靈部都不外如是啫。靈兒，你閃開先，天雨破曉。